不同階段的祈禱拍拖篇。親愛嘅天父，希望你幫我揾到個好虔誠、好屬神嘅老婆，有咩事咧都會為我祈禱啦。咁然之後我哋每個星期都一齊翻教會讀經、靈修啊，同埋咧唔使好靚嘅，似 RUOK 同埋真係身材有啲真係你明㗎啦，係咯，咁就滿足㗎啦。阿門。親愛天父，希望你幫我揾到我嘅未來老公，要咧係傳道人或者牧師，我想做師母，同埋希望佢好似朴寶劍咁靚仔啦、咁高啦。多謝天父，阿門。親愛嘅天父啊，希望我未來個老婆咧聖誕節啊、復活節會肯同我翻教會啦，即係一年翻2次得㗎啦。希望我祈禱嘅時候，即係佢盡量唔好打斷我咯。然之後個樣就冇咁抽象咯，順眼啲啦。係啦，阿門。親愛天父，我希望我第時嘅老公會陪我翻教會，起碼做組長啊，組員都 OK 㗎啦。好似朴寶劍個髮型就 OK 㗎啦，高我半 cm 我都 OK 啦。阿門。天父，希望我未來老婆有聽過基督教3個字就 OK。平時行街經過下啲教會咁樣都得㗎啦。然之後希望佢盡量係個人類啦。阿門。天父，希望我第時嘅老公唔反對我翻教會，佢有頭髮就得㗎啦，矮我2-3米都冇問題㗎。阿門。